我翻到啦，我送你上去啊！唔使啊，我上面有屋企人。我今日好開心。我都係。喂，不如我哋傾緊電話咯。但係我而家屋企有啲多人喎，一係我哋下次再傾。好啊好啊，唔緊要，咁我再打俾你。拜拜。喂，做緊咩啊？遲咗收工啊，而家行緊翻屋企咯。點啊？你今日同阿東出街喎，開唔開心先？我覺得不過不失啦。不過我覺得佢有啲蠢咯。頭先咧佢送我翻嚟啦，跟住佢仲想同我傾電話，我覺得有少少太誇張啦。咁你使唔使同佢講個電話先啊？唔使啦，我頭先打發咗佢啦。我話我屋企有人。不過我想講今日勁搞笑咯。咁我同佢入間餐廳。喂，Tammy 啊，其實咧我趕尾班車啊，不如我哋聽日先傾。哦，好咯，咁唔緊要啦，我聽日再打俾你咯。好啦，拜。喂，做緊咩啊？冇啊，等緊車翻屋企啊嘛。咁我冇阻住你啊？冇，講。不如傾陣電話。啊，好啊，啱啱想揾人傾偈。係喎，你今日同 Tammy 出街喎，你好似好中意佢咁喎。點啊？發展成點先？即係想同你講頭先咧，有樣嘢好搞笑。喂，Tammy，我想同你講啲嘢啊。我同咗阿東一齊。